各位網友歡迎收睇風水庫頻道。今集我謝松禧同大家講下2026年嘅流年風水。我相信大家喺過去10幾20年聽唔少地攤大師去講㗎啦，呢個命題。佢哋會叫你買9件或者更多嘅風水物，配合住咗9粒星嘅吉凶作風水嘅處理。到底效果如何呢？用過風水物呢啲嘅朋友自己留言去講啦，我就唔去評論。好啦，我哋入正題。我哋有9粒星，有當運嘅時間，有過氣嘅時間。當運嘅星就係九紫星，因為而家下元九運就係九紫屬於當運嘅星，佢係代表一切嘅好嘢嘅。咁佢本身嘅本意，九紫係發人丁嘅。所以有一啲嘅人就認為九紫星都係屬於桃花星。你發人丁嘛，生仔啊嘛，生仔就要做噶啦，你唔去製造點會發到丁出嚟啊？咁你要去做，咁咪話有桃花咯。咁呢個嘅講法係比話100貪狼星係桃花星，我個地攤大師咧就有責任一啲。100貪狼係桃花星，呢個地攤大師係完全唔識嘢嘅。而家行下元九運，下元九運行完呢20年，就跟住就上元一運，就係100星。100星就係屬於一粒遙遠吉起嘅星，只有2粒星，即係話九紫星同埋100星，我哋需要去催佢嘅啫。好啦，大家睇下我個表，咁9粒星佢本身有一個代表嘅性質，100貪狼係屬於發官貴嘅。如果佢當運嘅時候，你喺嗰個風水局裏邊，嗱，風水局有一個好深層次嘅風水術嚟㗎，你能夠食到呢粒100貪狼星嗰個局呢，咁你就會做大官咁解。咁好啦，過氣即係話唔係當運嘅時候，我哋可以視佢為財星，可以啊，唔係一定能夠令你發財㗎。好啦，二黑巨門係一粒過氣嘅衰星嚟嘅。如果當旺嘅時間就係發商家嘅，而家過氣就係一粒病星同埋口舌嘅星。咁我唔逐粒去講啦，就大家去睇下我個嘅表，撳停個畫面。咁啊，100二黑3碧4綠5黃6白7赤8白9紫，咁我就列舉咗出嚟。佢當旺嘅時間係代表乜嘢？佢退氣嘅時間係代表乜嘢？我哋睇完文字就睇嗰個圓圈嗰個圖啦。嗰個圓圈嗰個圖係有3個層嘅，最外嗰一層就係稱為24山。呢24山就係由12個地支8個天干。嗱，天干有10個，點解8個呢？因為2個屬土嘅天干就放咗喺中間，就唔係喺外圍嗰個圓圈嗰度。另外再嚟配4個卦，就係形成咗24山啦。呢24山配合住我9粒星嘅吉凶作風水嘅處理，嗰個靈驗度係會高好多嘅。咁我哋先睇下喺2026年，我24山有邊啲山係吉，邊啲山係凶。灰色嗰啲就係凶方，白色嗰啲就係吉方。咁我哋再嚟睇入一個啦，呢個就係東南西北嘅方向，我個圓圈嗰個位啦。再睇入一個，你哋見到有黃色、綠色、灰色、白色呢一啲嘅架，嗰個就係2026年喺2月立春之後嗰個9宮飛星所走入去嘅位置。咁我哋用一個最簡單去辨別吉凶方位嘅方法，我哋就分咗去8部分：東南西北、東南西南、西北、東北，咁8個位嚟辨別佢嘅吉凶。再嚟加埋我個中間位。好啦，辨別嘅吉凶，我哋先睇24山啦。24山唔好嘅位置就係丁午丙呢個位，尤其是嗰個午位叫做太歲位。太歲位就最忌動土嘅，就會產生官非嘅。好啦，我哋再嚟一望望見太歲位對面，因為子午衝啊，嗰個子嗰個位呢，我哋就叫做歲破。呢一個位就最忌呢係一啲同財務啊、收銀嘅位置啊，本身如果你擺夾萬嘅位置啊，咁樣就會有不利財運嗰個嘅性質。咁有啲情況
譬如我個收銀位 set 好晒㗎啦，我個財務房都已經係每年都喺呢一度㗎啦。咁點呢？咁就需要擺風水物去化解啦。咁啊，今年呢，我個三煞位亦都係歲破嘅位。我個三煞位好闊嘅，一共佔咗5格，就係亥壬子癸丑呢5個嘅位，就係三煞位。三煞位亦都係不適宜動土嘅。咁如果動土又會有啲咩問題呢？呢個就會有手腳骨折呢一啲意外嘅問題嘅。我哋第一步已經知道咗呢24山唔可以喐動嘅8個位啦。跟住我哋就睇下九宮飛星、飛臨、吉凶嘅推算。咁我哋先睇中間，中間喺2026年立春之後就係100走入去中宮。嗱，無論乜嘢星走入去中宮，即使係空星都好，我哋呢粒星稱為直連星，值班個直。咁直連星呢，即使係空星走咗入去中間，佢都唔會發爛嘅，即係唔會發惡嘅。好似喺25年，我哋就係二黑走咗入去中宮，佢係唔會產生病啊、口舌呢一啲嘅問題。所以個中宮嗰個位，基本上我哋唔需要作一個風水嘅處理噶啦。咁我哋跟住就睇下粒九星走去邊啦。呢粒係旺星嚟噶嘛，咁九星就走咗去東南邊。東南邊24山白色喎，冇問題喎。哦，呢粒星可以吹啦。咁呢個東南邊本身佢係屬於巽卦，係屬於4、6文昌星嘅本位嚟嘅。而九子星係五行屬火，呢個文昌星係屬木，產生一個火木通明嘅作用。即使呢粒九子星我哋唔需要去催旺佢，佢都會有文昌嗰個木啊嚟生旺呢一粒嘅九子星。如果你有間屋遇着係一啲窗口嘅位，係一啲門口嘅位，咁你嚟緊呢啲小朋友讀書有機會就會成績提高嘅。佢話如果係一個靜止嘅位又點呢？譬如係一個牆邊啊、牆角啊，又冇窗又冇門又唔係通道啊，咁你就可以放一啲電器用品喺嗰度，就會產生到嗰個催吉嘅作用噶啦。咁啊，中宮係屬1啦，跟住就講9，咁我逆數咯。咁啊，9、8、7、6，咁一路講落嚟。咁啊，講完9就講8啦。今年我粒8白財星，我哋稱佢為財星，其實已經過氣嘅，你吹佢咧都冇用嘅。而佢走咗入去東邊，東邊五行就係屬木嘅，呢個係震卦。咁佢嗰個木咧就嚟克佢個土。咁有機會咧，如果你屋企有男丁嘅，佢係長子嚟嘅，佢今年讀書會係勤力啲嘅。但係記住，無論係乜嘢環境都好，即係走廊又好、門口又好、窗口又好、床頭又好，你都唔需要搞任何風水物嘅處理。咁啊，講下7啦。7佢本身咧係一粒過氣嘅空星嚟嘅，咁呢個係會有爭拗啊、爭鬥嗰個嘅性質。咁而佢24山係白色喎，冇吉冇凶喎。咁亦都唔需要話點樣去理佢嘅。6啊，6白呢粒星就走咗去嗰個北邊。6白五行就係屬金嘅，而北邊咧就係屬水。咁佢係泄6白嗰個氣。咁需唔需要佢係加強翻嗰個金6白嗰個性質咧？因為佢有代表財喎，其實佢已經係過氣嘅。你點樣去吹佢？吹到佢大笨象咁大，你都唔可以產生一個明顯有財運幫助你嘅作用。咁你搞嚟做乜啫？反而就要小心啊，因為佢係三煞呢個北邊。咁我哋今年北邊嗰個6白金走咗去啊，咁你就喺呢個三煞位嗰度，就反而需要放3隻金屬嘅龜喺度，咁愛嚟化三煞。咁如果你話揾唔到金屬嘅龜，揾啲木嘅龜得唔得呢？得。咁啊，木嘅龜亦都係同樣3隻打橫擺，就即係佢嗰個頭呢，就向住同一個方向。你喺嗰個北邊外邊望埋去，佢係打橫嘅，佢嗰個背脊就係打橫咁樣。
好啦，一直就放喺害嗰個位嗰度，一直就放喺子嗰個位嗰度，一直就係放喺丑嗰個位嗰度。呢三隻龜就係放咗喺呢一度。咁如果佢本身就唔方便放風水物嘅，你要留意就唔好去動土，揼眼釘都唔好，任何嘅喐動嘅嘢都唔好去做。同埋如果你嗰個三煞位本身你平時成日坐嘅係飯台嘅，咁樣呢，你就罩忌啲啦。平時坐喺一啲休閒嘅位置，可能你坐歪一啲都冇問題，但係一張飯台你就會比較麻煩啦。你就記得就擺下啲龜喺度，咁樣係可以化嗰個嘅三煞。咁啊，三煞最忌動土啦，最忌見到紅色嘅嘢，最忌一啲三尖八角嘅嘢擺喺度。如果你有一啲架係有啲尖形啊，有啲剩啊，咁你一定要移走去。你北邊嘅，譬如你放一個嗰啲掛外套嘅架喺嗰度嘅衣架喺度，又唔適宜嘅。有一啲人係會喺間屋嗰度將我啲晾衫架咧係乾衣洗完嗰啲衫掛喺度推來推去，咁你北邊就千祈唔好擺呢一類型嘅嘢，咁就得噶啦。咁啊講完六就講五啦。五黃就走咗去正南邊，正南邊五行屬火，五黃屬土，佢係會受到呢一個南邊嘅火燒旺呢個五黃嘅。如果遇着係窗口位、門口位、你床頭位，就一定要擺化五黃呢一粒煞星嘅風水物啦。先講門口啦，門口千祈唔好見紅色嘅嘢，貼揮春啊、財神到啊、紅地氈啊呢類型嘅嘢就一定唔可以擺啦。地氈咧就最好用灰色或者係深土色呢一類型嘅嘢。然之後嗰個嘅地氈下邊咧，你最好整一塊大嘅銅片，就然之後攞張地氈冚住佢，薄嘅銅片都得噶。嗰個效力咧就最好。因為你踩張地氈嗰個銅片又發生一啲金屬嘅聲出嚟。如果你揾唔到個銅片，或者你懶得去做嘅咧，嗱呢樣嘢其實係唔懶得噶。如果門口，如果你懶得去做，你就可以喺個地氈嗰度中間一個銅錢，四隻角一個銅錢，放喺嗰個地氈底嗰度5個銅錢。然之後你仲要喺嗰個門頂嗰度掛一個風鈴。咁個風鈴幾多啊？嗱，我唔理你嗰個門口係點樣啊，咁我嗰個去南邊啊嘛，咁你掛一個6層或者9層嘅風鈴喺度都得。好多人話風鈴會招鬼啊，咁呢啲嚇人嘅啫，呢啲術數佬，呢啲地攤大師講嘢講到冇得講，術數佬地攤大師一係嚇一係氹嘅啫嘛，講嘢。咁我個風鈴咧最好就係你開門出入嘅時候係會喐動到佢。一開咗道門或者關門嘅時間，佢就會產生一啲金屬嘅響，鈴鈴鈴鈴鈴咁樣嘅情況呢，就可以化解到嗰個五黃，因為你行為上嘅引動去嗰個氣。咁窗口就掛個風鈴啦，咁啊窗口無需要地氈啦。如果唔係窗口，係喺牆角牆邊呢一類型咁樣嘅嘢，你所有紅色嘅嘢都唔可以擺正南邊，電器唔可以擺拎走去，三尖八角嘅嘢唔可以擺拎走去。咁如果遇着係你嗰鋪床，無論主人房或者仔女嘅房或者客房都好，咁你喺床頭呢，就係掛一個原木色嘅葫蘆，左右兩邊各一個，跟住就要喺嗰個，如果你有個床柄嘅，最好就黐到對麒麟喺度，係屬於金屬嘅。我唔理你嗰個位屬火又好咩都好，一定要金屬嘅麒麟。咁如果想生仔嘅人呢，麒麟好多人冇講噶，因為冇人講呢，就冇人跟講噶。嗱，麒麟除咗有煞就化煞，無煞就招吉。佢喺風水上有一個好大嘅用途嘅，係可以求子嘅麒麟。個麒麟遇五黃咧，喺床咧，你擺對金屬嘅麒麟喺度，求子係會靈驗度加強添。跟住我哋睇下四六星啊，四六星飛咗去西北邊，咁本身我度個丑位就係灰色啦。咁之前講處理六白嗰陣時，已經叫大家放咗隻龜喺度，
呢一個四綠文昌走咗去嗰度，任何嘢都唔使搞噶啦。東北邊咁啊，三碧呢粒星就走咗去西邊，西邊五行就係屬金，三碧本身係屬木，三碧呢粒星就係發武貴嘅佢嗰個本質，而佢遇到俾人哋恰呢，因為呢一個西邊係五行屬金啊嘛，金係克木噶嘛，佢就會產生佢勇武嗰個嘅性質啦，就會係令到你屋企多爭吵啊、爭鬥啊。如果有兩兄弟咧打交嘅機會啊，有兄妹都有機會啊，個妹馴個阿哥或者俾個家姐刮兩巴都有可能啊。兩公婆啊可能會動手動腳啊，即係咁樣嘅性質嘅呢粒星會產生。當然啦，呢個係必須喺你嗰個大門口嗰度，即係話如果你正西邊係個大門口，或者係主人房嘅床頭，咁樣就罩忌啲啦。咁點樣去化解呢？就係蝕金生木。咁我哋蝕金生木就係放水啦，金生水而水生木，咁就氹翻呢一個三碧星，咁就可以解決咗個問題。二黑就走咗去西北邊。首先我哋就唔好犯個禁忌啦，呢一個方位亦都係不適宜動土嘅，亦都唔適宜見紅色同埋通咗電嘅電器。咁然之後我哋就可以去蝕金嚟制嗰個嘅土。即係話我哋可以用一個瓦嘅花瓶或者一個金屬嘅花瓶，放8分滿嘅水喺度。嗱，嗰個土呢就會生旺個金，係俾嗰個乾金泄去嗰個氣嘅。但個乾金就帶咗毒啊嘛，咁然之後嗰個金就去生旺啲水啊，將嗰個毒呢就帶落去啲水嗰度。二黑土就去克制嗰個嘅水，咁樣就令到個二黑被金洩，亦同樣被水咧去廢去嗰個力，因為土克水，佢去克人嘅時候，佢就會花去嗰個嘅氣力。咁啊，九支飛星嗰個處理咧就大致係咁樣，唔需要搞好多嘅嘢。咁啊，今集講到呢度，下一集都係講風水啊。我哋點樣運用九紫星加埋24山去催旺你嘅桃花？我喺網上就未睇見人講過噶，咁呢個就係一啲傳統嘅風水術嚟嘅，唔係我謝松禧自己諗出嚟。